呢個 ALS 籌款活動一開始咧，我就知道自己實走唔甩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有3個人咧就已經向咗我挑機㗎啦，就係阿袁詠儀靚靚同埋阿林峰同埋阿 Bosco， 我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咁我會接受呢個挑戰嘅。不過跟住落嚟咧，我亦都會推薦3個人，一個就係黃之文、黃之文，你跑不掉嘅；第二個就係我哋 TVB 嘅高層樂奕玲小姐，耶！最後一位係好善心嘅 Rina 姐姐，希望你捐多啲錢，亦都同我哋一樣接受我哋嘅挑機。嚟咯！